大家好，好欢迎大家嚟到安士访问系列二对谈。咁咧已经嚟到我哋嘅对谈嘅尾声啦。今次我哋成个特辑咧有个大主题嘅，就系非物质文化遗产。而今集咧，我哋好荣幸可以邀请到啦，马来西亚嘅粤韵粤剧曲艺协会嘅阿月。Hello， 月。Hello。仲有我哋嚟自澳门嘅大三巴哪吒手信嘅 Irene。Hello。Hello。馬來西亞太大了，我們 focus 講吉隆坡。吉隆坡現在粵劇的概況是怎樣？整體來說，馬來西亞參加粵劇的人數是越來越少，越來越少。粵劇比較旺盛的地方屬於是中馬，之前是雪蘭莪、吉隆坡那裡中馬算是中馬，跟著再上一點就是怡寶，跟著再下一點就是馬六甲和新美蘭州。吉隆坡說做戲班的呢，真是幾乎是沒有的。我是講緊我哋嗰啲神功戲啦，神功戲都係北上去怡寶啊、金寶啊、華都奶耶啲咁嘅地方咧，大城小鎮咧，會有睇到戲班嘅演出。嗰啲小地方啊，先至會有嗰啲苗族啊，或者係嗰啲主持啊，會請戲班去演出咯。而家好多就算係七月啊、盂蘭節啊咁嘅節目啊，都係一啲勁歌熱舞啊，或者做到好 sexy 啊嗰啲 dancer 啊做歌台戲就基本係上係冇神功戲。好 surprise 咯，喺廟宇嗰度勁歌熱舞，我澳門就真係未見過。真係而家都好多請嗰啲歌星啊、明星啊，唱下歌咁樣啊，唱下大時代曲啊，嗰啲咁嘅咯。就算係有戲班，都係幾乎係真係少過五場咯。最重要係冇觀眾咯，因為嗰啲吉隆坡你要揾比較年長嘅觀眾係好難。但係你話到譬如話曲社啊，或者係粵劇協會啊啲。都有好多，都有十幾個咁樣嚇。參加嗰啲會員啊，平均咧都係六七十歲以上噶啦，即係公公婆婆啊。咁樣啲人啊，佢哋嘅仔女又大啦，嗰啲孫又大啦，咁樣自己又冇咩嘢做啦，咁樣就會去啲曲社或者啲協會咧唱下歌啊，即係大家聚一聚啊，當係聯誼咁樣咯，聯誼會咁樣咯。嗱，佢哋咁樣嘅曲社咧，而家要揾到真正係有音樂師傅喺度坐陣，喺度玩音樂咧，打音樂咧。都是很少啊，基本上都是用嗰啲卡拉 OK 啊咁样嘅 minus one 嚟对嘴嚟咁样嚟唱，系咁啦。但系马来西亚如果系讲到活跃嘅，喺度做紧活动嘅，又有活跃紧喺度培训新人嘅，就系得我哋粤韵粤剧曲艺协会做紧。嗯，系。但系容唔容易招生啊？一步一步嚟咯。我2016年入嚟呢个协会啦，同我个好朋友，即使系而家我嘅演出嘅拍档啦，阿 Ron 啦。是我哋兩個後生仔入咗嚟先嘅，跟住馬來西亞其實仲有好多年輕人咧，會對粵劇藝術咧係有好有興趣，或者係可能佢一知半解啊，或者係佢一竅不通，但係佢覺得佢會好有興趣，所以同我哋兩個人自己嘅經驗開始咧，就係我哋分享咯，分享我哋嘅經驗，咁樣慢慢慢慢，朋友就原來你學咁個粵劇啊，喂，其實我都有好有興趣，但係我唔知道去邊度學啊，咩管道可以揾到咁樣嘅粵劇嘅協會。慢慢慢慢，我哋就咁樣分享，我哋就影響身邊嘅朋友，即係佢哋會覺得好有興趣，跟住就慢慢慢慢加入嚟。但係我哋嘅協會嘅做法咧，我哋同我哋嘅師傅啊，我哋嘅前輩啊溝通過後咧，就係覺得我哋係雙向發展嘅 ，two way development 嘅。即係而家師傅佢本身咧，佢就會比較注重咧培訓嘅方面，個藝術嘅本質啊，個 quality control 嗰方面咧，佢會係全副精神去培育我哋啊，去教我哋啊嘛。但係講到經營成個協會、成個曲社，點樣去做 marketing， 點樣去做 publicity 去宣傳，完全係交俾我哋後生嘅去推動嘅咁樣。咁 Ivy 你哋嗰邊咧？大三巴哪吒，哪吒就哪吒啦，做咩要加个大三巴呢？其实澳门系有两个哪吒庙嘅，咁我哋系用咗大三巴哪吒庙嚟区分翻啦。另外一个咧，其实就系哪吒古庙，佢就喺国华斜路嗰边嘅。咁但系我哋点解会加埋咧？因为我哋个地理环境，我哋就系喺大三巴牌坊嘅旁边，所以我哋嗰个庙咧就会加埋大三巴哪吒庙嘅。其實點解會起我哋個個廟咧？其實都係有個實際個記載喺度嘅。咁就其實之前講緊澳門大三巴嗰帶咧，其實都係有瘟疫嘅。
咁但係咧，當其時我哋有村民啦，有報夢啦，報夢就係、是、哪吒報夢就話我哋飲一啲山水啊，食一啲藥啊，咁就持續咗唔使好耐，可能都嗰個瘟疫咧就慢慢就冇啦。咁咧，為咗紀念翻呢件事咧，我哋就起一個廟。但係當其實起呢個廟係好神奇的一件事，係因為你睇到個地理環境咧，就知道係個教堂入邊度起嘅，我哋嗰個廟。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係一個獨一無二嘅事情咯，係基本上係中西合璧嘅一個廟。大三巴本身是什麼？大三巴是因為葡文聖包魯我譯翻個大三巴嘛，咁就係加埋哪吒廟咧，所以我哋呢六個字咧係有埋英有埋中嘅合璧，加埋個特色喺度咯，係啦，中西合璧廟。係係，呢件事係好得意嘅，即係我見好多遊客去大三巴影相咧，一定會影埋大三巴哪吒廟喺特定一條斜路個位咧，一影咧就廟加 church， 即係大三巴一齊可以影曬，我覺得係好特別。咁佢係一個廟嚟嘅啫嘛，咁究竟佢有啲乜嘢令到你咁吸引一個年輕嘅女子走入去個廟嗰度幫佢傳承文化咧？咁我其實2018就先至結緣嘅，因為當其時係有個哪吒信族研究講座啦。嗰陣時已經去接觸翻哪吒廟個會長啦，同埋去了解澳門一啲信族嘅文化。咁但係點解當其時會演變到而家嘅參與其中咧？直情開埋一間公司去做埋呢啲產品啊，或者一啲等等嘅文化嘅嘢咧？其實係我覺得係哪吒三太子俾我嘅緣分啦。嗱，唔知你哋信唔信啦？我就當我了解到呢個文化嘅時候，咦，其實頭先阿月都講得啱，大部分去接觸一啲廟宇啊、一啲粵劇啊，都係一啲比較年長嘅。基本上，如果你要同一啲即係年輕嘅朋友去講啊，成日呢啲等我過多幾廿年先啦，得㗎啦，我退咗休我就會嚟去信㗎啦，或者去幫手，或者去參加你啲活動。我會跟他們說其實不是的，不是這回事的，即不是說不單止一個信仰那麼簡單的，即我去做的是其實我是會了解了其實這件事是澳門的瑰寶，澳門開埠都幾百年了、我們當時葡萄牙是、那個、有一段歷史啦，其實隱藏在澳門的一些中西結合的文化其實每一塊都是一個很珍貴的一個寶藏來的，不論是剛才有提及過一些南音、我們哪吒信族、媽國的文化，譬如做廣告的我自己本身，但是都不會去接觸到的，因為是啦，所以其實我覺得這件事是比較可惜的一件事，所以我就有一個觸發點，就是很想用一些現在我們做事或者我學過的一些新媒體或者新的認知啦，去推廣那個文化，一來有緣分，二來也都是想貢獻一下個力量這樣。作為一個澳門人，其實大家都知道澳門的包裝呢都是以一個娛樂博彩事業啦，很多都以這個來做包裝。其實我覺得我要推廣澳門給周邊的地方的朋友，即不會說下下都會帶一些去賭場去玩、反而我是想講回我們澳門開埠這400多年，我們做了很多的世界第一。為什麼呢？西方人在澳門已經是駐足了起的這麼多個世界遺產，那一部分其實我覺得更加要去出面去宣傳，摸一訂其他的豬扒包、或者蛋撻、會是這樣。那阿月呢，你真真正正走去學去接觸是多久、我小孩子的時候呢就會經常跟著爺爺嬤嬤還有我的姑婆、人家搭戲棒的時候呢就會單張凳子一起去看戲、咁樣望住台上嗰啲粵劇演員啊，嗰啲風采啊，嗰啲華麗嘅戲服啊，加上嗰啲現場嗰啲氛圍啊，有時會偷偷去後台嚇裝下人哋嗰啲化妝啊啲，即係對一個細路哥個我嚟講係好印象深刻嘅。啲講以後如果有機會，我都會想去參與咁樣嘅藝術嘅工作。我到18歲嗰時候，嗰時我讀緊學院啦。個 lecturer 咧係叫我哋做一個封面嘅設計，咁個雜誌嘅封面嘅主角咧就係我哋自己啦。咁我腦海入邊閃過嘅第一個畫面咧就係我要做粵劇。就我嫲嫲咧就介紹我認識一位老師傅啦，而家係我嘅師公啦。我哋叫做馬來西亞粵劇之母嘅蔡賢香老師傅。所以嗰時我，但係我唔知道佢係邊個。咁我就同師傅講，我要化妝，我要做學院嘅 project。我男仔，我梗系要化比較威武啲啦，霸王啊、將軍啊咁啊，
咁啊，師傅咁樣端一端我個面咧，睇下，佢話得喎，你嬌滴滴咁嘅樣，但係個面又瓜子面，繼續花旦啦。所以嗰時咧，就係因為咁樣嘅機緣巧合咧，就第一次真正去接觸去試下化妝啊，咁樣影相啊，咁樣讀書時期咧，我係好活躍嘅，又好搞好多課外活動啊，咁樣我都係揾翻師傅啦。咁樣總共係三次同佢合作啦，三次咧，我都有問過佢話：師傅，不如你收我做學生啦，我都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嘅，好迷戀個粵劇。所以嗰时咧，佢就拒绝我三次啊！咁样冇办法啦，又搵唔到师傅教，但自己又好想学咁样，咪慢慢睇下 YouTube 啊，或者系睇下嗰时我哋好兴嗰啲卡带啊，又有人唱粤曲啊嗰啲咁嘅，自己学啊，自己摸索咁样，但系又唔知道自己系唱得啱唔啱啊！咁样偶然有同朋友聚埋一齐搞下活动咁样，又搬翻个粤剧出嚟咁样，啊又自己又搞下咁样，兜兜转转咧就坚持咗20年啦，咁样。咁你話20年入面你從來都冇放棄過咩？我話係有放棄過嘅，因為有時你過咗幾年，好似哎呀你自己都心淡啦，你唔知道去邊度去學啊。但係過冇幾耐咧，有時候經過啲人哋做神功戲啊，人哋戲棚啊，睇人哋做，但係你自己嗰個心入邊嗰個慾望咧，又翻嚟啦。哎呀唔得啊，個唔咁遠啦，一定要學到為止啊咁。一直到2015年咧，我哋本地一間大學嘅學生咧，就唔知點解咧，喺我個面子書咧就揾到我。咁我就掹我個好友，我嘅演出嘅拍檔啦，阿 Ron 啦。咁我就話：，誒，有人揾我去演出啊，咁樣根本連功夫都未學過，但係因為大家中意咁樣玩咁樣嘅嘢，就第一次就踏上舞台啦。即係識得另外一個師兄啦，咁我就請佢幫我哋兩個化妝啦。咁我演出咗之後咧，師兄就同我哋講話：，喂，你哋兩個後生仔咁中意粵劇，點解唔去學啊？我話我哋好想學，但係唔知去邊度去揾。佢話：，得啦，得啦，得，你跟我嚟啊！咁樣咧就帶我哋嚟到粵韻粵劇曲藝協會啦，啊咁樣入咗入嚟咧，從此之後就呢條藝術嘅不歸路咧就冇得翻轉頭，兜兜轉轉咁樣又翻嚟，咁樣可能都係我個緣分，我要去即係我嘅責任或者係我個使命要去推廣咁樣嘅藝術咯。推廣宣傳的路是不簡單的嘛，我相信你們上面都有一班老師傅啦，或者是一班前輩在這裡啦，那其實我們新人士就會新作風的嘛，你們會不會跟上面的前輩在推廣的時候會不會跟他們的理念會有一個衝撞在裡面呢？即係我聽翻會長講，30年前，去再去做翻嗰個廟嗰陣時，因為其實當其時依個文化係更加冇乜人做嘅，即係當其時都唔興話廟宇嘅。我哋大山巴拿渣廟咧，中間有幾十年係真空咗嘅，因為內地當年都係都比較反對啊，或者各方面。但係到翻90幾年，我哋係又再做翻嘅時候，哪怕當其時我哋都係遇到非常之多嘅阻力。阻力是來源啲乜嘢咧？因為其實當其實我哋做咗一個好好嘅事，即係我哋個廟咧去同政府合作做咗個展館。咁但係個廟咧，當其實嗰個啲長輩咧係極之無敵反對翻去同政府合作啊，或者去即係有啲反對嘅意見啦。因為佢可能又覺得唔知同政府合作咗會唔會好似自己少咗忽嘢咁樣。當其實會係咁，即係因為好希望能夠同政府合作去開辦嗰個展館。嗰、那個展館咧係有我哋好多嘅歷史嘅嘢喺入邊啦，譬如我哋嗰個哪吒出巡嘅嗰張凳都會喺度嘅，即係都好多文化喺入邊啦。會長講過，因為同政府合作開嘅展館，先係永久保存傳承呢個文化，所以我覺得就算排除萬難，但其實出到嚟而家回望翻，其實嗰扎困難都已經唔係咩困難啦，因為長達10年嘅困難去傾，其實好感恩當其時係做咗出嚟咯。有很多旅客可以去了解文化之外，其實我們是一個城區，歷史城區的展館是一個部分咯。我們這邊呢，就是我們跟師傅有一個共識，就是我們是雙管齊下這樣發展。那麼當然剛剛開始的時候，因為師傅是比較前輩啦，比較資深，當然他對我們一些做法，譬如我們要放上面子書啊，我們要開 Insta 啊，我們要做很多 Live 啊這樣的東西吸引我們身邊的朋友。開始的時候是他當然是即不可以怪他，因為 他可能以前沒接觸過這樣的平台，但是慢慢慢慢來，我們這樣堅持做下來，見到成績了，即越來越多朋友找到我們，不單止是有興趣來學東西的朋友，新朋友，或者是那些企業啊，私人企業，哎，我要請你們做 show 啊，或者是一些商場啊，我要做過年的節目啊，我要做中秋節的活動啊，都會找到我們。對於長輩來說，其實我們證明到給你們看是 work 的。
我哋都做好多個新嘅嘗試咯。我哋做好多個唔同嘅活動，做咗商演啊、慈善演出啊、粵劇嘅體驗班啊，或者我哋做一啲粵劇嘅分享會啊，即係俾下嗰啲後生仔、後生女去體驗下咁樣，希望咁樣我哋嘅老年咧會有啲成績出嚟咯。每一个文化遗产里面都有他自己的不容易之处，我相信传承是其中一项是难度最大的，但是传承呢它也不是说很难，只要有人肯接就可以了，但是如何去推广去大众呢？但其实外间的助力都很需要的嘛，譬如是政府的资助啦，或者民间的资助啦，大众的资助啦，即很多东西都离不开钱，这个很老实所说的，你们受的 support 大不大呢？刚才我不是提及过个非遗申报成功，譬如我哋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2014、2005年就入咗嗰個澳門世界遺產名錄，呢幾樣嘢咧，其實係對於我哋受到支持係大咗，但係撇除咗呢十零年啦，或者再講翻再以往啦，係近乎都係自己人去促成嘅呢件事，所以其實真係啲長輩們嗰個堅持我哋嗰個信族文化，即係落咗好大力，即係哪怕之前嘅年代都係比較困難嘅年代啦，即係其實冇而家係又有基金會啊，又有多咗好多嘅部門去 support， 以往係真係冇嘅，但係近年都即係都好開心咯，近年我哋。即係真係政府亦都見到我哋個廟係真係每一年都會做住我哋嗰個哪吒信族會做嘅嘢，例如乜嘢啊？例如祈福會啦，例如我哋會有一個飄色嘅遊行嘅，同埋有醒獅啦，同埋亦都有個搶花炮同埋神功戲嘅，即係依一紮就造就成我哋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哪吒信族嘅嗰個原汁原味。咁我哋咁多年都會有傳承住。咁其實外界啊或者係政府部門都會睇到。多年来我们的即物质上面做的事情其实都多了资助，所以一部分是前人储回来的。 我听到 Ivan 的分享我很羡慕因为我们这里我们都是很惨，单单说我们粤军粤剧康文协会我们的人数不多，都大部分都是有长辈也有我们后生的一辈，但是我们的协会是一分钱都没有收过政府的资助的，全部都是我们自己的会员啊，自掏腰包是自己撑下来咯。但是我哋呢几年的努力呢，即是我们去推广啊，打响知名度，其实马来西亚普遍来讲对我们做粤剧的人的认知呢都是有很大的提升的。嗱，头先我听到 Ivan 的分享话你们有个展馆啊，应该是我个毕生的梦想。因为头先有讲过我们马来西亚现在的曲社啊，或者那些粤剧要的真是少之又少，但是大部分那些参与的朋友都是一些公公婆婆啊、六长辈啦，而且我觉得我们的马来西亚的曲社啊，或者那些粤剧要的都是自己做自己的事情，即是够团结啊。我们面对的挑战就是怎样去再更深一层去做更多事，譬如说怎样去得到私人界企业的资助，怎样去得到政府的认同，这些是我一定要去突破的一些界限，一些 barrier。临终之前呢，我希望可以见到我们马来西亚呢有一个马来西亚粤剧文化纪念馆，有一个这样的地方呢可以储留。因为我2016年参加粤剧到现在为止呢，我都是眼见身边的长辈啊，或者识得那些前辈啊，因为年纪大啦，一个一个这样离开。但是他们离开了之后呢，他们毕生的那些经验啊，或者是你那些文化遗产啊，那些戏服又好，或者那些歌谱又好，都没有留下来。真是很可惜，因为有很多那些很传统的那些曲谱啊，譬如是手抄那些啊，或者他们很矜贵的那些戏服啊，已经找不到那些文化资产，真是一件都没有留下来，或者是我们都不知道那些东西去了哪个手上。但如果是落到一些不当是宝的，当是草的，那么是其实是很浪费的。所以几年来我其实有跟很多老前辈说，哎，你一定要答应我，你一定要留下低的给我，我们要放下去文化馆，我们放下去纪念馆，要收住。他说好啊好啊，所以现在我们慢慢收集那些这样的资料，无论是曲谱又好，戏服又好，就是慢慢慢慢一点。其实个传承呢，我是觉得个是个工程来的，因为真的不是一朝一夕的，真的是要做不同的功夫。譬如其实我们之前都有跟一些年轻的社团有 crossover 啦，
力光志工團咧，佢係嚟自世界上有啲唔同嘅後生仔，譬如係印尼啊、馬來西亞有啲外國咁樣咧，都有嚟去參加我哋哪吒彈，去做啲咩咧？佢嚟幫手做一啲翻譯嘅工作。譬如我哋有個漂色巡遊嘅，咁啊有唔同嘅嚟自內地、澳門。香港都有，咁就有大概有18支嘅隊伍咧，就行。可能有啲外國人望到好特別啊，會做緊乜嘢啊？咁其實嗰班嘅志工咧，都會有幫手做翻譯嘅工作。我覺得即係都會開始滲入一啲譬如唔同嘅國籍啊，或者唔同地方嘅人，即係有做一啲交流係非常好咯。即係好希望就之後亦都會代續或者同唔同嘅團體去再去合作咯。你都學咗粵劇都好多年啦，咁你又係花旦啦。咁可唔可以喺呢一度，即系俾我哋少少 class， 我哋分享一下。咁我哋讲到花旦个角色咧，因为我本身系男仔啦，做戏啊或者学戏嗰时候，你要去适应嗰个角色嗰个情绪。嗱，我哋成日讲到粤剧有几个先决条件啦，就系声色艺。第一个咧就系声，即系你把声啊。色咧即系颜色嘅色啦。咁颜色嘅色咧，除咗系以你嘅妆容色咧，都系话你嘅棺木，即系你嘅神情、你嘅表情。因为我哋粉末登场咧，你化晒咁浓嘅妆，人哋睇你系你嘅动作、表情、你嘅神情，咁就系粤剧嘅特色嚟噶嘛。咁第三个条件咧就系艺啦，艺咧就是指你嘅艺术啦，你嘅功架、你嘅身段、你嘅造手你嘅台型。但系我哋做花旦咧，嗱睇你系咩角色嘅咯，你系一个文。公主啊，你一个妃子啊，或者你一个公主啊，每一个造型咧，背嘅头饰咧又唔一样嘅、哦。嗱，我而家手上呢件咧，我哋叫正凤啦。正凤咧，通常佢前面系一个凤凰，即系凤凰开屏咁嘅感觉啦。通常系一个公主啊，或者妃子咧，都有我哋叫做头饰啦。你唔好睇少一个咁嘅头饰啊，其实系好重噶，有1kg到2kg。嗱，呢个算系最简单噶啦，有更加夸张啊，更加大只嘅嗰啲正凤咧，通常咧都至少都有2kg啦。你会唔会示范下俾我哋睇咧？我谂相信大家都系最期待呢一样嘢嘅，系啦。咁我就清唱一小段啦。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呢首经典嘅粤剧嘅名曲《凤国恩仇未了情》。有体泪。莫愁烦，人生如箭飘流，何处谋离身？好犀利啊！好啊，今日多谢两位接受我哋呢个倾偈啦。我希望可以建立更加多嘅桥梁，俾唔同嘅界别一起去交流啦。咁其实文化系真系要需要传承啦，而文化真系需要唔单止系民间团体自己去支持，政府嘅支持系不可缺少嘅。咁如果有政府嘅大力度支持嘅话，我相信一个城市啦，一个国家啦，佢可以容纳更加多唔同嘅文化喺里边啦，更加会百花齐放咯。咁社会会更加越嚟越美好啦。咁希望两位年轻嘅传承人啦、继承人啦，继续为我哋两。个咁紧要嘅非物质文化遗产，继续去传扬落去啦，继续保存落去，希望可以俾到更加多嘅大众去认识我哋咁珍贵嘅非物质文化遗产。Thank you， 拜拜。Thank you， 拜拜。